Natalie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吳欣希，原名吳文欣 Natalie。你做咗幾次艾灸，你感覺點樣？感覺同我以前做艾灸好唔同嘅，因為咧以前做艾灸就係單一做，即係日支艾咁樣喺度分咁樣啦。咁可能就個感覺就輕強啲。今次咧就哇，係一部好大成部機咁樣啦。咁啊有好多個艾喺度啦。咁跟住同埋係我係成身爆汗爆到咧，係即係仲犀利過去焗桑拿嘅，基本上係濕晒嘅。咁個感覺係好排毒嘅，因為其實之前做咗幾次化療咧，係感覺個身體係 collapse 得好緊要，係直情係即係好多毒素喺裏邊咁樣啦。譬如呢啲咳啦，呢啲咳好多時一講嘅就咳仔，都係之前做完化療先起嘅。咁我都唔知原因嘅。咁同埋個腰背啦。嗰個囉柚個位啦，一路就好似聚住，好唔知點解係，總之好腰酸骨痛，好唔自在。每一個譬如一起身啊，朝頭早起身，哇冤到咧，根本上唔想落床嘅。咁但係做咗個艾灸之後咧，就真係，其實今日我都係第5日啫嘛，咁就真係感覺到一日比一日輕啦，個身係冇咁沉重啦。一路係即係將啲毒素排緊出去咯。咁當然啦，同埋呢個咧係除咗一個好大部機嘅艾同你分之外咧，係仲有配合埋呢個嗰啲叫咩係啦，拔罐啦、刮痧啦，咁按穴位啦，係啦。咁所以感覺上係好全面咁樣去幫我排毒咯。咁同埋有一個樣嘢咧，可以同大家 share 下，好得意嘅。我係做緊嘅過程裏邊咧，係全身爆汗，好熱得好緊要啦，爆汗係咁由頭到腳都爆汗啦。唯獨是第一個位咧係好冰冷嘅，就係我呢個頭殼位啦，呢個頭頂呢個叫做百會穴，係啦，係摸落係冰凍噶。咁就佢哋就係話係嗰啲寒氣咧，因為我裏邊好寒濕。咁就聚咗喺裏邊咧，好重，咁就喺呢個頭頂嘅百會穴嗰度出咯。咁啊，唔知係咪因為冇頭髮咧，咁所以零舍覺。但係咧就好得意嘅喎，頭側邊呢啲全部都熱嘅喎，係零舍呢一個位係凍嘅啫喎，冇耐做極，即係譬如我成個過程裏邊都做咗成2個鐘啦，2個鐘裏邊咧係全身都好熱，淨喺呢度凍嘅啫。咁係啦，另外佢哋又會幫我。用一啲 Magnesium 啦，就下咗全身，咁跟住咧就先至去做呢個艾嘅 treatment， 咁就變咗係零舍將嗰啲毒素咧就經過嗰啲 Magnesium 咧就變咗一啲汗水咧就排出嚟咁樣啦。咁同埋呢個百會穴呢度好冰凍啦，佢哋又會將我搽一啲人參油啊，一啲好多種提煉出嚟嘅幾種嘅人參嘅油咧就搽上去啦。咁搽上去嘅感覺咧就係好第一個感覺，哇，好辣咁樣嘅。咁但係其實又唔會痛嘅，但係感覺上咧係真係一路搽咗好多次啦，跟住咧就慢慢冇咁凍，慢慢冇咁凍啦。咁但係每一次可能我真係裏邊真係太寒濕啦，咁就唔係鹹濕係寒濕，咁咧就真係嘅每一次都好寒，但係咧就搽咗嗰啲人參油咧，就真係感覺係好好多，即係通暖翻成個呢個穴位咁樣咯，係啊，咁我感覺係好好嘅。